好多時如果 Mac 機想同 iPhone 去互通檔案嘅時候咧，咁你哋會用 AirDrop 係咪？咁但係啲 Android 咧、Windows 咧，有冇一個方法能夠令到 Windows、Mac 機、Android 同埋 iPhone 能夠互相 send 檔案俾對方咧？即係一 send 嘅時候咧，其餘嗰3個都收到。咁今日教你一個 browser 咧，就係做到呢個工作㗎啦，仲要係唔使用 email login添啊！send 嗰個 file 咧係自動已經係 encrypt， 即係話加密咗，就唔使驚俾人偷添啊！如果你有興趣呢啲知識嘅話，可以考慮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我 channel 專門係為搞啲電腦嘅知識啦，同埋咧幫助 Office 係自動化嘅，尤其是 Excel 嗰啲添。同埋你都想你啲 friend 咧能夠喺工作上嚟講咧，都能夠係啲電腦啊同埋啲手機互通嘅話咧，你唔介意嘅話，可以幫我開心 share 俾佢啊！開始不如遲，開吧啦吧！一開始嘅時候，你要諗下你裝咩瀏覽器咧，能夠令到咧可以係 Mac 機啦、Windows 啊，同埋 Android 同埋 iOS 咧可以互相去傳送資料啊。咁個瀏覽器咧叫做 Opera 啊。咁就係呢家啦。咁其實咧呢個咧就係 opera.com 啦，咁就可以 download 到噶啦。咁我哋咧就撳 download Opera 啦。咁我哋安裝咗咧，咁就 OK 啦。咁另外咧喺 iOS 同埋喺 Android 又點樣咧？時間關係已經準備好咗啦。iOS at iPhone 啊。Android 咯，咁我哋咧就喺翻呢個 App Store 同埋呢一個 Play Store 啦，咁啊分別安裝翻 Opera 就 OK 啦。咁我哋首先 search 下佢先啊，咁然後咧我哋撳 Enter 啦。好，咁我哋就會見到啦，兩個都係 Opera Browser 啦，一模一樣樣嘅。咁然後我哋就 download 翻去。咁記住佢有個叫做 Opera Mini Browser，千祈唔好 download 嗰個啊，絕對唔可以 mini 啊，即係呢一個，唔可以用呢個嘅。如果係做唔到效果嘅。好，咁 open 咗之後咧就呢兩個畫面啊，咁呢個咧就係 iOS 嘅，咁我哋一定係撳繼續啦。即係呢個 Opera 咧，佢可以幫我哋咧就做一個 ad 嘅 blocking 啦，即係廣告嘅阻擋咁樣嘅。咁我哋通常都 enable 翻去噶啦，開始嘞噃。呢個 browser 有啲咩功能咧，可以令到我哋 Android 啦、iOS 啦、Mac 機或者 Windows 機咧都可以互相傳送到啲檔案啊？係咪一定要 log in 翻一個 ID 㗎咁樣？譬如 log in 翻個 email 啊，完全唔使喎原來。咁都得。咁我哋試一試咯喎。咁首先咧呢個咧就係 Windows 嘅嗰個 Opera 啦，本身有一個功能咧，我哋就叫做 My Flow。咁好簡單嘅啫。首先咧佢就叫你咧駁翻你嗰個手機啦。咁點樣駁咧？佢會 show 翻佢自己呢部機嘅 QR code。撳喺。咁然後咧你就揾翻個手機啦，去 scan 翻就得㗎啦。好，手機嚟講咧，我哋 iPhone 先啊。咁我哋撳翻咧呢一個3條線呢個位啦。咁然後咧就揀翻個叫 My Flow。我就話連接電腦啦嚇，咁然後咧就 click 翻掃描個 QR code 咯，咁我哋就 scan 翻咧，咁呢個 QR code 就得㗎啦。佢成功咗之後咧，就會問咧可唔可以允許傳送啲聲音啊、影片啊你咁嘅得啦。咁我哋撳翻允許。咁 Android 嚟講，我哋撳呢個人樣啦嚇，咁然後我哋就碌落去，咁佢就係第3個嘅，呢個就係 Flow 啦。咁撳佢啦。咁然後咧，我哋咧就話 Connect Device 啦，即係連接裝置啦。咁應該都係一樣嘅啫，都係撳翻 Connect。呢個問題就係我部電腦嗰個 My Flow 咧已經冇咗 QR code 喎，咁點啊？因為覺得咧你得一個電話啊嘛，咁駁完咪好開心啦嘛。誰不知你有幾部，即係你撳呢個咧齒輪咧 Settings 啦，撳翻呢個 Collect a Phone App，咁佢就會再 show 一次個 QR code 咯。咁你再揾呢個 Android 手機啦。好，咁又 scan 翻咧，咁就 OK 啦。咁啊無啦啦個叫 Confirmation Code。咁我哋喺部電腦嘅 Opera 啦，要撳翻 Yes 㗎 ，Yes they match。iPhone 唔使喎，Android 就要啊，咁都有嘅。好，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咧，好無聊咁樣啦，就咩咧？就自己同自己溝通啦。咁譬如話喺電腦嗰個 Opera 啦，打少少嘢，後 remind 自己啦，譬如 Go to Hell on Foot 咁樣先算啊。咁啊，撳 Enter， 咁佢就好快咁樣傳送啦。咁跟住我哋睇睇呢度收唔收到先，收到啊！咁平時咧，我哋咧好多時咧就係會用 WhatsApp 啦，就係諗住 send 啲嘢俾自己噶嘛，咁但係咧就好麻煩噶嘛。咁但係咧，如果用呢個 My Flow 嘅話咧，其實咧就好方便噶。咁你發覺咧咁耐嘅過程咧，我係冇 log in 過任何 email account 啊嗰啲咁嘅嘢，咁咪幾好喎，係嘛？咁我哋試一試啦，就 send 一啲 file 啦噃。咁我哋咧，譬如話有好多時啦，譬如手機啦，會有啲 file 想 send 俾電腦去 process 噶嘛。咁我哋又試下啦噃。譬如 Android 呢度咁撳個加號，揀翻張相啦，譬如呢個，咪 send 出嚟。唔係一個震機嗰啲咁嘅嘢。咁睇下兩邊收唔收到先。咦，好似一開始嘅時候咧，好似咧電腦收到先，之後咧先到呢個 iPhone 啊。咁可能咧係連線嘅問題啫。咁我哋咧就可以撳翻下載啦。嗱，因為咧佢唔會永遠保存嘅。我哋見翻個到期日咧就係咩11月12號咁先算啊。
咁其實咧就到期咧大約係2日到咯，咁就冇噶啦，咁即係48小時喎，咁都夠啦其實啊。如果你想永遠 backup 嘅話，咁你擺翻喺 Google Drive 啊或者係OneDrive 嗰度啦，Dropbox 嗰度啦，唔會擺呢度嘅。咁順便講下啦，咁其實咧個 Opera 咧仲有好多好勁嘅功能嘅，就係咩咧？你會見到呢個咩 Facebook Messenger 啦、WhatsApp 啦，或者係呢個 Instagram，即係話咧，如果你本身有自己 account 嘅話咧，咁你可以 log in 咗喺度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啦，叫你 click 一 click 啦，佢就會 show 翻你原本個 account 啲資料出嚟噶啦，即係你唔使去 download 個 app 啦，然後就可以啦，就用到係 Instagram 啊、WhatsApp 啊同埋呢個 Facebook Messenger 啦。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咧，就用 iPhone 咧去 send 嘢咧出嚟啦。首先我哋撳翻呢個箭咗向上啦嚇，咁然後咧就揀翻呢一個圖片庫啦。咁我另外咧就 upload 咗2個短片啦嚇，我哋咧就喺翻呢啲位啦，就撳翻 download，咁佢就可以咧其中一個 folder 都 show 翻出嚟噶啦。咁啊呢個嚟嘅。嗱咁譬如 Android 嗰度咧，我亦都可以撳儲存啦，譬如撳呢一個。咁佢就問我哋咧就 download 去邊，咁可以揀翻資料夾添㗎。咁我哋咧都去翻呢個常用嘅 download 嗰度啦，咁就算㗎啦。咁撈佢咯，咁就 save 咗落去㗎啦。係咪好勁啊？所以咧，從此以後，你啲 friend 咧，如果想 send 一個 file 俾你嘅話咧，好簡單，你 keep 住嗰個電腦版俾人連接 Opera 嗰個 QR code，然後咧就 send 俾你個 friend。咁你個 friend 一 scan 咗嘅話咧，佢就可以傳送俾你㗎啦。當然啦，佢 send 完之後，你一定要 disconnect 翻個電話。如果唔係咧，你自己互相喺度 send 嚟 send 去嗰啲 file 咧，佢都會睇到嘅。希望幫到你工作上啦。如果你興趣呢方面嘅知識嘅話咧，可以考慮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記住 click 下個 bell， 有咩最新影片我即刻彈俾你啊！同埋如果你覺得呢個可以幫到你啲同事嘅話咧，幫我開心 share 啦，同埋 click 個 like 俾我啦。希望下條短片咧能夠介紹到俾大家咧，有啲咩 memo 紙可以俾你 drop 啲即時嘅 notes，remind 自己嘅功能啦，能夠4個平台互通啊！就今日咁多，拜拜。